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UA1497呢個頻道。咁今日我會交代翻點解我會日常頻道會關閉嘅呢？因為我平時冇同人哋合作開，所以而家就唔會採用呢個一機一賬號。咁第二個原因呢，就係日常頻道嗰個其實就係細台嚟嘅。咁我呢個即係呢個頻道呢，就係大台嚟嘅，所以我想將細台嗰啲嘢就搬翻過嚟大台呢邊，因為大台呢邊出嘅片比較多。好啦，咁講晒嗰兩個原因之後，咁順便介紹埋我呢個頻道最主要出咩片㗎啦，就呢個頻道呢，就主要出啲行車紀錄片，就我哋稱之為行記啦。咁小弟都想分享一下自己而家最近嘅狀況係點啦，就而家嘅狀況都幾 OK 嘅。咁最後我哋嚟翻個總結啦，就因為小弟就唔可以一心二用，就相對比較尷尬嘅係，咁條片最後嘅最後就記得 like 我其他嘅片或者 like 呢條片，再撳埋訂閱同埋嗰個鐘仔就可以㗎啦。咁呢條片嘅時間上都差唔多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